哇！呢個好難做喎，嗱，我幫你揸住。最難嘅地方佢冇嘴嘅喎。我幫你揸住擺喺隔離，你可以咧作為動作加表情都得嘅。你就諗一諗啦，你好叻㗎，準備啦，1、2、3，哇！係啊，我哋仲有個皇冠啊！我哋麻煩我哋嘅同事係咪有個皇冠係咪俾佢我哋？係啦，我哋試下。加面啊嘛，而家。係啦，你自己加面啊！好。咁如果你係嗰隻手嘅話，咁譬如呢隻手你揸住呢塊布，我幫你攞住支咪先，得唔得？好啦，你自己彈翻呢個表情，係啦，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影張相先啦嚇。大家又可以留意住睇下佢 O 唔 OK 嘅啦呢個樣。好，聽下我哋嘅現場觀眾反應，覺得阿堅扮得似唔似啊？似，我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哋聽下？OK 喎，OK 喎，過關恭喜你。好，跟住阿 Ben 啊，好嘛，到你啦。好，我哋睇一睇你呢一個嘅表情，哇，有啲難度喎，阿 Ben。咁大個仔未戴過皇冠㗎？係啊，你成個國王咁樣啊！我幫你揸支咪可以。好，你諗住點樣去做咧？好明顯佢有啲情緒啊。係。係啦，情緒咁樣嘅，佢有少少發脾氣啊。係，同埋佢隻眼得得地嘅，係啦，我幫你攞去買 ，OK。好似喎，佢個樣真係似喎，大家可以望一望，再對比翻阿 May 個樣，佢連埋動作真係好似喎，係咪啊？OK， 好，大家影到啦，好。大家覺得阿 May 扮得似嘅，又俾啲掌聲嚟聽下。其實佢有啲不滿嘅，所以講個掌聲。果然入晒氣啊！呢個波我交翻俾你先。OK，呢支咪都俾翻你先。唔該曬阿 May。好啦，咁跟住不如我哋到側邊兩位美女先啦 ，Hera。你想先啊？你想先啊？我哋呢邊我哋 Hera， 好啦，踏前一步先。我哋又睇下 Hera 呢個係咩嘅表情咧？哇！好啦，我哋後邊大家影一影呢張相先。Hera 呢個樣都係好可愛喎，好 cute 喎，你呢個樣。我哋 Kitty 咧真係有啲似樣喎又。大家覺得佢似唔似啊？俾啲掌聲嚟聽下先。OK， 過關。好啦，跟住到Rosita啦，Rosita有請。你呢個係乜嘢咧？哦，咦，你好識得運用埋我哋支咪嚟去扮呢個動作，佢好似跟住個呢個係我劇入邊嘅有一個情節嚟嘅，我覺得。哦。佢喺屋企咧攞住把刀咧喺度劈某啲嘢嘅，同埋綺琪姐喺已經結咗，即係已經入咗佢哋屋企，已經進駐咗佢哋屋企。係。情節。哦，所以就嗰一幕就係咁樣，就揸住啲嘢，唔知喺度劈啲咩啦，大家自己睇。係啊，好重要。覺得Rosita扮得似唔似啊？OK， 好，到你同阿明，你哋想邊個先啊？好，阿明你先。哇，咦，好難度啦！呢個對於你嚟講，會唔會啊？哎呀，好得意啊！佢個樣，我諗大家都好似未見過馬明呢個蒙上眼咁可愛嘅表情。我覺得佢好似我屋企隻貓仔望住我嗰個樣。我所以你就即刻做到呢個表情啦，係咪啊？覺得馬明做得好唔好啊？OK， 好，最後到高力啦。睇下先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有眼睫毛嘅喎，佢好得意喎，好 Q 喎。好啦，我哋 hold 住啊，繼續 hold 住啊，呢個咁得意嘅表情。其實好似你做翻自己一樣啫喎，高力。高力都係做翻自己嘅。係咯，佢做翻自己啊！大家覺得高力做得似唔似啊？似係嘛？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見咁多位扮得咁似，不如我哋一齊做翻呢個表情，再俾大家影張大合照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後面上台嘅演員，大家都可以隨意發揮一個可愛嘅表情啦。我哋一齊咧都影呢一張嘅大合照，好唔好啊？我好中意阿 Ben，佢連隻腳都好有戲嘅。好啦，我哋一齊望咗你嘅全部朋友，好 Q 啊！我哋平時影大合照咧，大家都係要諗下擺啲咩 pose，我哋覺得下次咧，我哋擺一個可愛嘅 pose 都幾可愛嘅喎，呢張合照。OK， 大家咪都影到啦。